cheers. 好，歡迎今次收睇Whisky 不實101啦。咁今次我哋會展到試酒，今次係試愛爾蘭酒。呢個愛爾蘭酒咧，阿 John 係從來未嚟過香港嘅喎，係第一次嚟香港。佢2015年重新做翻。開始做翻早酒嘅酒莊，係100幾年開始做噶啦，不過停咗一排啦，咁就2015再開始再推翻出嚟啦。所以呢啲係新啲嘅酒啦，係啦。咁我今次個酒好特別嘅喎，愛爾蘭酒通常係三次蒸餾啦，咁應該係三次蒸餾嘅。不過咧，呢個酒咧，佢釀個木桶咧好特別。點樣特別法咧？叫做混合桶。混合桶通常都是兩個木桶嘅啫，通常是分開木桶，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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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拆散曬木桶，含每一忽含翻喺一齊。嗱，我有睇過個圖嘅，嗱，其實咧，如果大家記得咧，嗰啲木桶咪一塊塊咁樣嘅，跟住有嚿鐵包住佢啊嘛。你意思即係話咧，其實佢而家咧嗰五種木桶咧，係用五種唔同嘅木，就含一個桶出嚟。係啦，依個用。特別之處有五種木桶做含混合桶，咁五種木桶咩桶呢？有美國桶啦，有法國桶啦，有葡萄牙桶啦，有 Hungary 嘅桶啦，同埋有個栗子桶，係栗子樹個桶，混合一齊做嗰啲酒出嚟嘅，所以做出嚟嘅酒咧好特別，有啲焦糖香嗰啲香味啦，有啲果香味咧，啲佢啲。蘋果紅蘋果的香味的其實它應該是複雜的，因為你正常一個木桶已經是有幾種味的了嘛，是的是的，那你現在五個木桶，那我當你每一種有三至四四五種二十，每有成20種，很複雜，很複雜的味道的，是的，它每個桶都自己帶出的味道，所以這支酒呢聞下去呢是香的、焦糖味帶出一點點 honey 那樣那些味，那就喝下去呢是很複雜的。John 其實我就記得咧，愛爾蘭嘅威士忌咧，我哋其實上年咧 RBHK 我哋都試過，咁咧就好純，原因係咩呢佢就蒸餾三次嘅，係啦，依只都好純嘅，今日我有少少複雜味道，因為唔同木桶製造出嚟咧，所以有啲唔同木桶嘅香氣啊，或者個味道咧帶出嚟嘅，所以其個 finish 都好好温和咯，好純咁樣。好 smooth 咯個感覺，係啦。我哋嗱今日咧有兩支嘅嚇，一支咧就係 LL 十年係嘛 ，single malt 係啦 ，Irish whisky。另外依一隻咧就係擺咗三至五年係嘛？三至五年一包五個木桶。五個木桶，係啦，五個木桶 ，OK。咁我哋而家手揸住嗰杯咧，就係依一個十年嗰只 LL。喂 ，LL 咧，即係有啲特色嘢嚟喎，又要講下。因為嗰個人叫做 Lord， 我查一查先，睇一睇包字先。其實咧 ，LL 咧，佢就係一個貴族 ，OK。咁嗰貴族咧，佢咧喺愛爾蘭裏邊咧，佢咧就。將嗰啲 whisky 咧就佢哋自己去做一個評級，咁而 LL 咧就係喺佢個家族裏邊覺得係最高評級嘅 whisky。係啦，因為嗰個人咧叫 Lord Lieutenant 係最高級個貴族嘅 Lord Lieutenant 啦，咁叫 LL 咯。咁佢覺得呢啲酒係啱佢哋貴族飲嘅，所以每個桶都寫 LL 咧，所以放佢哋貴族飲嘅。咁而家我哋好榮幸去攞翻出嚟俾大家。市民去試咧，係啦。咁我哋都講下依隻酒係我哋試完之後覺得點啦。好好。個酒咧好複雜。係啊。係比起一般嘅 whisky 咧，係雖然係 complex 啲、複雜啲啦，係有啲朱古力啊、dark chocolate 啊，嗰啲果香其實唔係好開放嘅，係少少含蓄啲咯，但係你係 sense 到佢有嗰種味道喺度嘅，好好好係包住嘅，係包住的。有啲nutty 啦，嗰啲粒啦，嗰啲果仁味嗰啲，係啦，冇嗰啲果肉香味，嗰啲果仁啊嗰啲味道，深色啲都好。dark 咗啲嗰啲咪 dark chocolate 咁樣唔係，其實如果你話佢去到 LL 品級咧，即係我哋就知依支酒嘅價錢啦，係啦，其實真係接近以往我哋飲開即係千幾蚊嘅酒威士忌咧，其實真係去到嗰個 level。
係，因為呢個本身都係千幾蚊嘅烏龍嚟㗎嘛，所以去到嗰個 level 咯。係真係㗎喎，你冇得傾㗎喎依樣嘢 ，OK 嚇。咁同埋佢咧入邊咧係又唔會 spicy， 同埋你個感覺係有啲甜，同埋你係好 smooth 好舒服㗎。係啦係啦。咁五個木桶嗰個頭先我哋都試咗嘅。係啦，佢加色素好深色㗎喎，佢係冇加色素嗰、這個。亦都係 non-chill filter 嘅，係、啦，所以佢做咁深色嘅桶係好入咗啲桶嗰啲味道咯。其實咧，五個木桶咧就係呢一隻。係啊，我覺得咧，如果以佢個價錢咧$400，可以飲到咁複雜嚇個味道，而又咁 smooth 咧，我都覺得抵飲喎。係可以試下嘅。係啊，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出去試威士忌咧，都係蘇格蘭嘅，係嘛？好多人都係飲咁甚咁，但係你話我哋今次試呢一個咧，其實係愛爾蘭嘅，其實喺香港唔係咁多。咁但係我哋難得，原來第一次嚟香港又俾我哋試到喎。咁我哋梗係要介紹俾啲 fans 知啦，係嘛？咁我哋繼續飲咯喎，好嘛 ？Cheers， 拜拜。